睇完之後咧，今日嘅流程呢個係盛智苑、啟陽苑，同埋最後我哋就去粉嶺嘅。超過3900個單位裏邊咧，超過2000個咧係屬於大單位。攪珠咧係經由電腦排序，人人有份，永不落空。相信大家可以喺裏邊咧做到一啲心水嘅選擇㗎。就樓換樓咯，如果唔啱嘅話咧，就撥現金咯。我梗係希望啦，因為真係我媽咪年紀大啊，所以有現樓咧就容易啲。5尺都得啊，乜咁貴喎係嘛？如果你唔買貴啊，可以三邊落牆得。我中意啲裝修係簡潔嘅，夠用實用。跟住整一個架仔，擺咗啲5.5。真係要去諗一諗啊！呢度個廳嗱唔錯㗎，你都好買嘢啊！呢度嗱整一個櫃喺度幾舒服啊！點解會咁中意盛智苑呢個？因為快上樓。邊度快去邊度咯？都係做翻自己工作啦，咁樣因為我都唔想延遲咗佢哋知道個時機嘅。佢哋講得好清楚㗎啦。啲生好好啊，跟得好貼啊，佢好啊。幫到佢親力親為。梗係幫到啦，唔幫到我同佢傾咁耐，梗係真係啦，梗係幫。個個都好幫手，有問必答，仲要係快，所以非常好。唔係希望我心想事成啦。而家就向前行啦。向前，希望揾翻間理想嘅單位咯。有困難有人幫手㗎嘛。